台馬友友。好悶啊，好悶啊！姐姐啊，有咩玩啊？你唔好成日掛住玩先得㗎，你仲有好多魔法未學㗎，不如勤力啲練習多啲仲好啦。切，我有咩未識啫？飛天啦、隱形啦、跳躍啦，我全部都做得好好㗎。咁魔法歷史啊，你又讀咗未啊？你身為魔法小仙子啊，對於我哋魔法嘅發展歷史啊，一定要好清楚至得㗎喎。啲歷史好鬼悶啊，又多心字又難記，而且啊，做魔法小仙子啊，最緊要梗係法力高強㗎啦。知道以前發生過啲咩事有咩所謂啫？但係最弊啊，就係你連我哋魔法大王哈哈波特嘅生平事蹟啊，你都唔記得呢？你仲記唔記得你第一次見到大王額頭上高嘅疤痕？你講緊咩啊？我記得。我話，咦，大王乜原來你額頭上嘅疤痕係一道雷電嚟㗎？我一直咧都以為係月亮嚟添啊！佢聽到之後咧幾鬼死嬲啊！俾着我都嬲啦！你竟然啊將我哋大王同中國嘅包青天大人啊嘅特徵都搞錯。你話你係咪應該要俾心機啲溫習啊？喂，查查，喂，應下我得唔得啊？你唔好嘈住我啦！我而家咧喺度睇緊呢，有兩個普通人嗌緊交啊，好鬼死精彩，好得意啊！你快啲嚟睇下！你唔好成日都亂用啲魔法去偷窺普通人嘅生活啦，咁樣啊冇禮貌噶。咁人哋成日都喺夢想國裏面好悶啊嘛，姐姐啊！喂，姐姐，不如咧我哋咧偷偷地出去玩啦，到時我哋真係同啲普通人一齊生活，咁我咪唔使去偷窺佢哋，咁咪唔係冇禮貌咯。你知我哋啊，除咗暑假之外啊，係唔可以離開夢想國噶。俾哈哈波特大王知道啊，就一定好大件事噶啦。最嚴重嘅懲罰啦，就係被開除夢想國嘅國籍，仲啊連咩法力都冇晒。你千祈唔好亂嚟添啊！唔係喎，姐姐，咁我哋係孖生姊妹嚟噶嘛。如果我哋唔一齊出去，咁大王都未必會發覺噶。最多我出去玩2-3日，之後呢，你又出去玩2-3日咁咯。你知唔知我係唔會應承你噶？你唔好嘥口水啦。喂呀，一場孖生姊妹，你係咪咁都唔肯幫下我先？你係咪要見到我悶到傻咗啊？日日咁樣騎住個地拖四圍飛啊，先開心啊！你唔使嚇我啦。總之呢，犯國規嘅事我就絕對唔會應承噶啦。而且啊，仲有4個月就放暑假啦，到時出去玩都得啦。你唔幫我啊，我自己諗辦法。嗱，馬友友，你一陣咧就喺 A 台口出，跟住咧兩邊有煙花噴出嚟嘅，到時咧就會好靚同好 grand 噶啦。有煙花喺我身邊噴出嚟，喂，我話我唔係 grand 係驚，喂，可唔可以唔用煙花唔該啊？馬生，我都係跟指示做嘅啫，我咩都唔知噶，乜你經理人冇同你講嘅咩？冇啊！喂，會唔會連我經理人阿范生都唔知噶？佢明知我細膽，佢應該唔會咁安排我做埋啲咁嘅嘢嘅。咁我又唔知你嗰個咩范生係啊，真係唔知噶，我都係跟指示做嘅啫。係啊，乜你咩都話跟指示做嘅啫？喂，咁而家可唔可以咧唔排煙花，我排住其他嘢先？嗱，你唔好又答我跟指示做啊吓！唔該啊，唔該啊。咁又唔會唔排煙花啊，排打千秋咯。舞台嗰個千秋。又唔會打到好高嘅啫，坐喺度咁樣就得噶嘛。好啊，快啲啊，唔該。你又話快啲，仲唔坐袋？咁個千秋喺邊啊？呢個咪係咯。唔係啊嘛？呢條得嗰半尺闊嘅膠帶就叫千秋？哇，有冇搞錯？唔係啊嘛，工作人員 A。喂，我真係冇搞錯，指示都係咁話。你睇下，有圖為證嘅。呢個真係你演出嗰時用嘅千秋嚟嘅。喂，馬友哥哥，唔該你快啲坐落去啦。除咗你之外，我哋仲有其他 artist 去試用噶，你唔好拖延我哋個 schedule 好冇？真係要坐上啊！好驚啊，點坐啫？喂，坐穩咯，仲要升上去個。喂，邊啊？哇！搞咩啊？邊個嚟嘅？嗌到咁大聲！咪嗰個唱咗6-7年歌啊，都唔係好紅嘅馬友友咯，好麻煩啊！好高啊！煙花又話驚。打千秋咁簡單，佢又話驚，而家吊佢咁高，咪驚到大叫咯。唔怪之得佢啊，唱歌又得，又識作曲，但係都唔紅啦。係啊，咁有才華，但係咁細膽咧，冇用啦。而家做呢行，咩都話驚，咩都話唔敢做，點得噶？放翻佢落嚟先，睇佢嗌到喉都沙晒啦。點
啊，仔仔，哎呀，死我咯！飲杯紅早茶定下經先啦。睇過，哎呀，慘，面都青晒，真係。唉，范生啊，你知唔知啊？頭先又話要放煙花，又話要坐喺嗰條膠帶打穿秋，跳到咁高。我都唔知幾驚啊！我知，我梗係知啦。哎呀，唔好驚啦，點解做 artist 做到咁嘅嘢啊？你知仲叫我走，你明唔知我驚呢啲咁嘅嘢？哎呀，你唔明噶啦，今晚咧係賀年籌款 show 嚟噶嘛，嗰啲贊助人就係知道你乜鬼都怕，又怕高，又怕煙花，又話怕狗咬，唉，所以咪先肯捐咁多錢嚟睇你唱嗰首雙腳着地咯。係啊，咁而家點啊？咁啊真係驚啊，驚到咩都做唔到啊！范生啊，你幫我諗下辦法啦。係呀，仔仔，其實我都幫咗你咁多年，只不過坦白講啊，你依家咁樣做 artist 啊，真係唔得噶咧。你睇下人哋，哇，360度轉嗰個台，佢又靚仔，跟住又飛車咧又潛水，你咧就連咧人哋啊，我哋同阿圈圈拍劇，你連嗰隻咁又純又聽話嘅狗你都話驚，跟住退咗套劇。唉，原本有套電影都揾你噶，你又唔肯，咪益鬼咗阿家輝咯。唉，你話我點幫你啊？咁我咪應該退出娛樂圈啊？哦，咁又唔係嗱，不過咧，你應該好好咁諗下辦法，睇下點先可以令自己加強啲自信心吓。認真啲喎。但係過幾日就要做嗰個 show，有咁多人捐錢，喂，我唔想做喎，喂，但係我真係做唔到喎，范生。你放心，我係 number one 經理人，係我 number one 嘅 artist 嚟噶嘛。嗱，我同電視台啲人同埋嗰啲總理咧傾就得噶啦。我叫嗰個 Shirley 幫你執定啲嘢吓。嗱，你翻屋企唞下先，瞓翻覺好嘅 ，sweet 嘅吓。Shirley 過嚟 ，Shirley 啊！喂，係喎，我嚟咗咁耐紅館啊，都冇見過嗰個保姆 Shirley 喎，唔怪得啊，咁口渴都冇人遞水俾我飲啦。喂，人叫我啊！係啊，點解唔俾水我飲啊你？死嘢，你去咗邊真係？頭先又冇陪住啊，馬友啊，彩排等到佢咧，叫佢死咁驚，差啲啊嚇暈噶嘛。佢有邊人唔嚇暈噶？咁冇用，咩都驚，好心咪唔好害 artist 你咩？你哋咁講嘢係嘛？你係咪想年尾我炒你啊？自己人嚟噶嘛，自己人都踩。邊個話自己人啊？衰嘢！喂，范生啊！咩啊？我而家唔使你炒我啦，我而家辭職啊！吓，1個月通知金咧，我都賠償啦，都喺埋度噶啦，張出嚟你 check 下啦吓。Shirley 啊，你唔好走啦，年尾好多獎攞。你係啊，你叫我點請人喎？你係都請，你都係幫埋我呢幾日啦，唔該你。好多賀年活動噶。Sorry，我已經揾咗第二份工啦，我即日就要開工啦。你知唔知我過檔幫邊個？邊個？而家最紅、最型，我已經想好靚仔噶，張月成咯。嗰個咁嘅我力量啊！咁冇細膽添人哋。算有，唔好理佢，我就唔信我啲咁嘅一級經理人 François friend 啊，搵唔到個好過佢嘅保姆幫你，范生啊！喂，姐姐啊，你睇唔睇到嗰個馬友有幾慘啊？俾嗰個保姆咧咁樣炒法喎！哎呀，你唔好理人哋咁多啦。雖然你同我都好中意聽馬友友嘅歌啫，但係佢又真係多咗啲缺點嘅，咁樣佢唔紅都係咁咯。喂，咁不如我哋去挖佢咧？嗱，你又喺度諗埋嗰啲藉口想出去玩啦，你估我唔知啊？咩啫？咁我哋係學魔法噶嘛，學魔法就係愛嚟幫人嘅，令到日常生活方面啲。咁我哋見到啊一個咁有才華嘅人，因為自己少少嘅缺點咧，就冇晒前途喎，仲要咁樣俾人睇唔起啊！你唔覺得係好慘好可惜嘅咩？你講得又好似好啱咁，不過如果要我犯國規嘅咧，我點樣講我都唔會幫你噶啦。不如我哋放暑假先幫佢啊！我估佢嗰陣時仲會多啲演出機會啦。暑假
姐姐啊，我估如果佢今次做唔到呢個學年籌本 show 啊，我哋啊就以後都淨係可以聽到佢啲舊歌雙腳着地啊，每一點發指噶啦。哎呀，以後啊都聽唔到佢啲新歌啊。冇新歌聽啊，咁咪聽粵舊歌咯，舊歌都好好聽噶。你係寫得字好啊？你啊迷啊呢個馬友友啊，仲瘋狂過我噶，你唔好以為我唔知啊，姐姐。你快啲睇下，我哋真係要幫佢噶。點啊，范生，你究竟識唔識路噶？我哋都離開咗紅館成3個幾鐘，都仲未翻到我旺角屋企。耶，咁平時有嗰個 Shirley 揸車噶嘛，邊度認路嘅啫？哎呀，你啊，自己咁唔認得啊，翻屋企條路點揸啦？喂，咁我連車牌都冇，點識啲路牌指示啫？咁你地圖啊，你又唔識睇，煩。我係音樂人嚟噶，淨係識睇樂譜噶咋。你揸車啲技術又夠似啊，唔識揸車啲人啊，都揸得唔定咯。以前 Shirley 揸車嗰陣，我可以喺架車度食扒啊，打邊爐都得啊。係啊，我嗰次啊，做咩喺度麻辣火鍋鴛鴦面，好鬼正啊！真係。喂，唔好鬼提嗰個死人 Shirley 啊！我真係咧，估唔到咧會搞成咁嘅。我又唔信啊，請唔翻一個啊，好過佢嘅保姆。就過年咯，咁點請啊？喂，唔通真係周街拉個人嚟問佢做唔做我保姆咩？咁有幾浪漫喎！喂，我哋一陣咧，嗱咁樣啊，一見到第一個人，我哋就要問下佢有冇興趣做你嘅保姆，好唔好？黐線嘅！喂，咩啊？做咩越揸越快啊？喂，唔好咁快，好暈啊，大佬！唔係啊！架車有事啊！停唔到架車係啊！咁點啊，爸爸？喂，好驚啊！好驚！有冇神仙救我？恭喜發財，馬友友 ，Jillian 係嬌嬌 ，Shirley 係傻傻 ，Roland 係馬友友 ，Vicky 係范生，阿錦係哈哈波特，編劇 Shirley，製作阿錦范振鋒，監製梁大倫。恭喜發財，恭祝你馬年行大運，恭喜恭喜！馬友友，咦？架車點解突然間停咗嘅？係咯，我隻腳咧又明明踩住個 brake 噶嘛，點解落車睇下啦，不如？我驚啊！你落啦，你係經理人。嗱好啊嗱我落咗車，如果架車自己喐咧，我唔會救你噶。咁唔好啦，我同你一齊落啦咁。喂，做咩啊？我冇事啊，我喺度睇星噶咋。睇星？係啊。喂，咁我哋架車啊，有冇撞親你啊？有冇事啊？梗係冇啦。嗱，你睇下，我真係一啲事都冇噶。喂，呢個女仔古古怪怪啦，我哋不如快啲走啦，范生。唔得噶，小姐，唔知你點稱呼咧？我叫 Twins 啊。Twins 啊，呢個名好特別啊。唔知咧，你讀緊書咧，定係做緊嘢嘅咧？反正都落咗嚟幫佢哋咯。唔爭在都幫埋落去啦。我以前咧係做 set 嘅，不過公司啊年尾即係裁員啊，我而家仲搵緊工咯。不過而家市道咁差，我諗都唔知要幾時先搵到第二份啊。咦，咁你做開 set 份人應該都好細心噶喎，你有冇車牌啊？有，我認路仲好叻添啊！你哋係咪想請人啊？不如請我啊，我都好勤力噶。喂，唔好啊，范生，你都唔知佢係咩人，而且我硬係覺得佢有啲古怪喎。喂，你又古怪啊？嘈啦，我有分數啦。如果你唔介意咧，不如咧試下揸翻轉車俾我哋睇下。No problem， 范生、馬生，請上車。乜你認得我哋邊個打邊個嘅？梗係啦，其實我係你 fans 嚟噶。范生我有 fans， 我都話你得噶啦。6年前就話你有噶啦，不過估唔到咁遲先出現啫嘛。冇呃你，fans 仲好，起碼唔好似嗰個死人 Shirley 咧過檔啊嘛。喂，范生，手車又真係揸得唔錯佢。阿馬生，係到你屋企啦。哇，原來就喺後邊街咋？哇 ，Twins， 你真係得噶喎，好嘢啊吓！嗱，咁咧，阿 Twins 啊，你聽日開始翻工，聽朝9點鐘喺度等。OK。
呢個姐姐啊，之前啊點話都唔肯幫我買友友啊，第一見到人哋架車有事啊，就即刻飛身落去幫人哋截停架車。佢就好啦，有得去玩，唔知幾時輪到我呢。花花，咦，你做乜喺度自言自語啊？講乜鬼啫？哈波特大王你好啊！你好啊！我冇講啲乜嘢啊。點解得你一個喺度咧？嬌嬌咧？佢行開咗啊，好似去咗 library 啩。library 冇理由噶喎，我啱啱先喺嗰度出嚟，都唔見佢嘅。係咩？咁可能佢啊就哈波特大王，其實你哋咁好傾啲咩啊？冇乜特別啊嘛。嬌嬌，你啱啱去邊度嚟啊？去邊？冇啊，我啱啱瞓醒啫嘛。係咩？咁都有嘅。突然間我要醒起咧，我要同幾個學士咧、學位嗰啲人啊，咁咪要傾下啲魔法課程啊。我走啦，唔同你哋傾啦。拜拜，波特大王。哎呀，死啦！唔知啊，大王會唔會發現呢？我之前啊話你去咗 library 啊。哎呀，我估佢唔會發現啩。不過如果再咁落去啊，大王可能真係會有一日會知噶。但係你啱啱啊先去試完工，仲應承咗人哋聽朝早翻工，而家點可以反口嘅啫？唔通你唔想幫我買友友咯？哼，你估我唔知你諗緊啲咩啊？你未試過出去玩啫嘛，唔心息啊嘛，係咪？咁啊有少少啊，而家又係我提議偷你出去幫我買友友嘅，仲俾你反對，話我唔應該犯國規。而家咧你就咁鬼死開心，近距離去接近啊買友友，但係咧我就咩都冇。咁聽朝咪輪到你咯，不過啊，你自己小心啲喎。好啊，咁我聽日咧就代你翻工去做下買友友個保姆啦。嗱，呢度係買友友聽日嘅 schedule， 記住啊，準時去佢屋企樓下接佢啊。嗱，唔准遲到噶，仲要啊，記住啊，要有禮貌，唔好發脾氣。我知啦，咁我都想買友友好噶嘛，我點會想害佢嘅啫？你諗下，不如啊，我聽日出咗去之後，大王又問起我去邊，你點樣答仲好啦？嗱，不如咁啦，以後無論邊一日邊一個問起我哋是哪一個人去咗邊度，我哋都話係去咗自修室度溫習，因為咧溫習大過天啊嘛，應該唔會有仙子啊，甚至連大王啊都唔敢去搵我哋噶。好。我會記住，如果邊個問起嘅話咧，我就要話姐姐佢去咗自修室咁樣。哎呀，嬌姐姐提咗咁多次啊，叫我唔好遲到啊，但係偏偏啊，我買友友啊又喺度遲到，成9點半鐘啊都未落嚟，真係離晒大譜啊！我咁大個女啊都未試過要等人啊等咁耐啊嘛，真係激死我啦！早晨啊 Twins， 早晨，而家究竟幾多點啊？你究竟知唔知啊？今日嘅通告啊係幾多點？你知唔知啊？你遲咗成半個鐘啊，電視台啲監製會唔中意噶嘛？你平時啊已經係咩都驚噶啦，咩都唔敢做噶啦，搞到啲監製啊個個都怕晒你，而家連啲工作態度啊都咁唔好啊，咁點得嘅啫？我唔好意思啊，不過我想講咧，我今朝起身唔舒服，咁尋晚又冇俾個手提電話你帶走，咁所以今日通知唔到你，我遲到咯。咩唔舒服啊？嗰啲哥仔姐仔啊，遲親到啊，都喺度賴唔舒服，跟住咧又好似你而家咁樣鬼咁精神咁樣出現，你叫人哋點樣信你啊？你自己啊都唔爭氣啊！你叫我同姐姐點樣幫你啫？你姐姐？係啊。佢都係你啲 fans 嚟噶嘛，咁佢話會全力支持你噶嘛，所以你更加要做好啲咯。早晨，仔仔同川川。早晨，你睇下而家幾多點啊？個 artist 咧就遲半個鐘，而個經理人咧就遲足7個字。咁你哋話買友友啊，點會掂啊？仲有啊，我叫 Twins 唔係叫做 Twins 啊。哎呀，好 man 啊！從來咧冇人咁樣鬧我嘅，除咗我媽咪。但係咧，你真係咧鬧得好啱啊！我哋真係咧好抵鬧嘅。嗱，友友啊，從今日開始，我哋兩個都唔可以遲到。喂，我真係唔舒服噶。哎呀，我佢因為搵唔到條豬片褲啊，喺度遲晒到。你睇呢條幾肉酸，是但乜泡紋都頂住。唔好嘈啊！總之啊，以後啊咩原因啊都唔准遲到啦。仲有啊，我揸車嘅時候啊係相當之專心嘅，所以唔該你哋兩位啊喺我揸車嘅時候啊講嘢唔好咁大聲啊。
川川啊，唔係Twins 啊，嗱你講得咧真係好啱啊！我哋以後咧會留意我哋講嘢嗰種聲浪同埋音調嘅啦。唔該晒。喂，范生啊，乜你唔覺得呢個 Twins 啊好有問題嘅咩？尋日咧隻鬼咁斯文，今日咧忽然間又咁鬼惡嘅，會唔會係嗰啲咧疏疏地嗰啲 fans 嚟㗎？唉，唔好咁壞啦你，唔係啦，梗係你尋晚啊見工咧要斯文啲噶嘛，今日咧佢咁惡啊，都係緊張我哋，緊張自己份工啫嘛。唉，我真係有啲愛上佢，愛上佢？唔係，I mean 欣賞佢啦。仔仔啊，我真係咧傾唔掂嗰個電視台啊！你乖乖地咧專心啲唱歌，唔好理嗰啲咩煙花啦，你當睇唔到咯。你唔好理嗰千秋咩咁高，你又當睇唔到咯。唔好試下啦，你得㗎你，唔得噶！你第一聲我咩？我真係好驚噶。驚咩啫？唔准驚啊！你只要話俾自己聽啊，你唔驚啊就得噶啦。真係唔得嘅，你唔好逼我啦，唔得。我話你得就得啊！即刻同我啊，企去 A 台嗰度準備啊！乖啦，佢話得就得噶啦。Twins 講得啱，快啲上去！唔得嘅，真係唔得咧，唔好啦。我諗真係要用下魔法至得。馬友友望住我雙眼，集中精神咁望住我雙眼，見唔見到自己好有型咁樣走過去台邊，噴出嚟嘅煙花好 man 咁坐喺千秋上面唱，雙腳着地。然之後個千秋仲越升越高，但係你一啲都唔驚，仲向觀眾揮手，你仲好開心。Hello， 讓我心中安穩，雙腳着地，愛你愛自己。哇，天啊！你頭先同佢講啲咩嚟啊？睇下佢今晚幾 man，幾勇敢，好有型啊！連嗰啲煙花噴出嚟，佢都唔理啊！哇，佢仲坐喺嗰個千秋度唱歌添，好犀利啊！喂，你究竟做咗啲咩嚟啊？冇啊，鬧咗佢兩句啫。我話佢唔聽話咁樣彩排，咁今晚就唔俾飯佢食咯。就係咁簡單？就係咁簡單。Twins 啊，你真係咧好幫得手啊！以前咧我點樣鼓勵佢都冇用嘅，唉，有時甚至鬧佢，佢都改唔到佢啲細膽嘅性格啊。歌咧佢隻死嘢真係唱得幾好嘅，但係依家咧都好講堅力噶嘛，佢下下少少難度嘅動作都話驚又唔敢做，真係唔得噶而家。唔好講啲咁嘅嘢啦，咁我都係想件事好啫，而且我係幫緊你做嘢噶嘛，咁盡力做係應該噶。唉，我真係好想咧，你以後可以留喺你身邊幫手啊！我一直咧都相信，一個成功男人背後一定有一個幫得手嘅女人，而好似我啲咁 can 嘅男人背後就一定有好似你咁 man 嘅女人先得。哎呀，我都唔知你講乜，不過我又覺得你講得好得意嘅。係咩？我咧成日都俾人話我似 Auntie 噶啦，但係從來咧都冇人話我得意噶。你真係咧識得欣賞我呢種優點嘅。咁你都係啫，我成日都俾我姐姐同埋大鑊唔係大哥鬧我惡噶，鬧我冇禮貌，係你先會讚我，鬧人鬧得啱嘅啫。係，咁我哋咪天生一對。恭喜發財馬友友 ，Julian 係嬌嬌 ，Shiny 係傻傻 ，Roland 係馬友友 ，Vicky 係范生，阿錦係哈哈波特，編劇 Shelly， 製作阿錦范振峰，監製梁大倫。恭喜發財，恭祝你馬年行大運，恭喜恭喜！恭喜發財，馬友友。早晨，我遲咗2分鐘翻嚟 office，sorry， 你快啲鬧我啊，川川。啱我又見你做川川添，咁你咪仲會鬧我多啲啦，Twins。遲咗2分鐘啫，都要鬧？唔係啩？你遲到總有你嘅原因嘅，你都咁大個人咯，你識諗嘅。冇原因噶，我唔識諗噶，我真係咧要你鬧先得噶咧。快啲啦，唔該你鬧啦。哎呀，你唔好咁傻啦，
就算你唔啱啊，我都唔會鬧你噶，最多啊婉轉啲提醒下你咯。乜婉轉？我唔中意婉轉，最憎你婉轉噶啦。我要好似琴日咁樣咁直接。我唔識鬧人噶喎。咩唔識啫？咩理由啊？琴日識，今日唔識啊？早晨啊，sorry 啊，阿 Twins， 我遲咗少少 ，sorry 啊，對唔住啊。嘥氣啦，唔識鬧人嘅，乜驚啫？疏咩嘢？係，咁咪好咯。嗱，尋日好似黐咗線咁鬧我，不過都要多謝你嘅。如果唔係俾你鬧過咧，我估我尋日咧都唔會排得咁順利噶。唔使客氣，其實咧你咧只要對自己有信心，同自己講話我一定會做到噶，咁就得噶啦，唔使下下要鬧先做到噶嘛。哦，邊度係啊？我估啊，如果佢正式演出嗰陣時啊，你唔鬧過佢，佢一定係做唔到。你唔好咁樣講啦，范生，你啊成日咁樣啊會令到佢失去自信噶。咩女人嚟啊？咁善變嘅，尋日咧仲話我讚你鬧人鬧得好添，今日咧我學你鬧人啫嘛，又話我 hurt 佢。范生啊，你唔好逼阿川殺我啦，好唔好啊？一個女仔溫柔咪好咯。咁我啊已經咁溫柔啦，梗係要身邊女人硬淨啲噶嘛，你唔明嘅，係同你講。sorry 啊，川 Sir， 我代表阿范生咧同你講唔好意思，道歉下，對唔住啊。唔使，我估佢都係緊張你先至發咁大脾氣嘅啫。我知，我知咧，佢係一個好嘅經理人。如果俾咗其他淨係識賺錢嘅經理人咧，早就唔會要我呢啲咩都驚咩都怕 artist 噶啦。係啊，范生咧尋日見到你啊咁勇敢，所以咧幫你挨翻電視台啊。係啊，俾你啊客串黑白世界。咁咪要同隻狗做對手戲？係啊，不過咧隻狗真係好乖噶，你只要咧用翻尋日嗰種自信，咁樣咧你就唔會驚嗰隻狗噶啦。真嘅，唔得噶，我真係唔得噶，好驚。你又話佢仲話佢好乖嘅，睇下佢吠得咁大聲，咁樣叫乖。唔係啊，佢真係樂意噶喎。佢咧想同你打招呼啫嘛，你睇下，你望下佢啊，佢唔吠噶，唔會咬人噶，佢係想同你玩啫嘛，唔使驚啊。同佢玩唔係冇可能唔制。喂 ，hello 啊，馬友友，喂，你隻新碟我聽咗啦噃，幾好聽喎。係咩？又係新嘅着地。唉，唔緊要啦，雖然都係新腳着地。喂，你個樣啊真係好驚咁啊！我聽啲工作人員講都唔信啊，乜你咁大個男人竟然驚狗咁緊要噶？哎呀，真係唔使咁驚噶噃，冇嘢噶。唔係啦，圈姐，我真係由細到大咧都驚狗，一見到佢咧就嚇到震晒。嗱，貓就好啲嘅，冇咁驚貓。貓呢出戲啊講我係新名人士嚟噶，需要呢隻狗咧就帶我出街嘅，點用貓啊哥哥？不過用貓呢個 idea 又真係幾新嘅。Sorry 啊，圈姐，我咧真係唔知點解咧，我咁驚。咁點拍落去啊？你問我啊，我都想知啊。睇嚟我又要用魔法幫下佢至得啦。友友啊，係。你望住我啊，聽我講，啲狗狗咧好乖噶，好得意噶。好得意。佢唔會咬你噶，唔會傷害你噶，只要你對佢好，佢就會對你好噶啦。真嘅？俾隻手我。嗱，你睇下，你摸佢，佢幾開心。咦，又真係唔係咁得人驚啫。穿隻手好滑添啊！哇，乜突然之間咁勁嘅？喂，導演啊，喂，咁啊快啲 roll 機拍啦，機會難逢啊！黑白世界第38場 Take One。咦，陳生，我以為你今日要開會唔嚟睇友友拍戲添。你最梗係想我唔嚟啦，你咪女人，尋日對我好，今日對友友好。你講咩啊，范生？講咩自己知啊，唔好話我話你咁女仔啊，
朝秦暮楚，反覆無常。花生，嗱，我諗你誤會啊。同你講你唔會。喂，花生。哎呀，花生誤會咗添，佢見到姐姐突然之間對嘢有咁好，實誤會我啦，咁點算啊？聽日佢咪會嬲咗我咯。傻傻波特大王。咦，又得你一個啊，嬌嬌呢？次次都見到你啊，見唔到佢，點解你呢排成日唔同一齊啊？佢去咗自修室啊。自修？唔係啦啩？佢應承真係好好噶啦噃，你啊真係要學下你家姐啊，勤力啲啊嘛。係嘅，大王。不過啊，我真係有啲緊要事要搵佢啊，唔得，我係都要噶。等我依家去打電話去溫達先。唔好啊，大王，不如我幫你搵佢啊。咁啊，都好噶。反而啊，我有啲攰啊，不如我坐喺度等啦，你啊快啲去自修室叫佢嚟搵我啦。好啊。哎呀，咁點算啊？姐姐又幫緊又有拍戲，唔可以即刻翻嚟噶，點好咧？咦，唔係喎，咁我同姐姐個樣生得一模一樣噶嘛，咁我換咗姐姐啲衫扮佢咪得咯。好彩平時我哋兩姊妹啲感情好，咩都會傾啫。我估大王要同姐姐講嘅嘢，姐姐都有話過我知啩。好，我一於就扮姐姐，記住一陣間咧講嘢要斯文啲。大王啊，你搵我乜嘢事啊？冇啊，有啲嘢想問下你噶嘛。嬌嬌啊，你做咩唔同阿莎莎一齊翻嚟嘅？佢話要留喺自修室溫書喎。哇，莎莎要溫習啊，唔怪得知啊，啲凡人話世界要變啦，真係莎莎要溫書，世界變咯。哼，咁樣話我都話你啊，呢個大王啊，偏心姐姐噶啦。唔係，莎莎其實咧真係好乖，好勤力噶。係咩？你家姐梗係幫住佢啦。我啊就話佢又懶啊，又粗魯啊，又冇禮貌啊，真啊！死嘢啊！喺姐姐面前啊咁樣踩我，以前啊佢都唔知啊，講我幾多衰嘢添啊！其實咧，莎莎佢又真係幾衰嘅，咁不如咧講佢出去夢想過，咁樣變翻佢做普通人咯。咁又唔使，你又唔好咁樣講啊，莎莎。其實嗱，我揾你咧係有個問題想問你噶。你知啦，我又年紀大啊，乜都唔記得，老懵懂啊嘛。你平時成績好啊，問你就一定識答啊。問題啊？問我書啊？我啊，好，大王你問啦咁。你好驚啊？唔係我想問下你啊，記唔記得咧有一個咩現代嘅魔術大師啊，曾經好似話要變走個咩自由神像噶嘛？其實咧唔記得都唔緊要啦，呢啲魔術只不過係掩眼法嚟嘅啫嘛，同我哋啲魔法都唔同嘅。我明，不過咧你知啊，有啲嘢諗唔起呢個心眼力積住掛住咁樣噶，真係又想快啲知翻到啊！嬌嬌啊，不如你啊快啲話我啲啊。係唔係嗰度啊？佢哋踢波噶喎，好似咩大衛啊，你記唔記得啫？大衛碧咸我終於知道答案啦，唔該晒你喎。咁都俾我過到骨，好彩。阿 Sa 係莎莎，阿嬌係嬌嬌 ，Ricky 係經理人，范生阿錦係哈哈波特，大輪係馬友友，唔該兩位。我哋 Twins 恭喜發財，馬友友。恭喜發財，馬友友。我個 Twins 啊都唔知點樣做嘢啊，等咗成朝啊都唔見人啊，電話又冇人聽，離晒譜。但係我估佢都唔係呢個冇分寸人嚟嘅，
我反而擔心咧，佢有事就真啊。係喎，點解我諗唔到嘅？咁點算啊？使唔使報警啊吓？咁又唔使咁誇啊嘛，或者佢屋企有事又唔方便同我哋講嘅啫。屋企有事啊，更加要講啦，一家人嚟噶嘛。等我哋同佢諗下辦法都好啊。唔知而家點啦？阿范生吓，其實咧，你係咪中意咗阿 Twins 啊？唉，你知我哋呢份人噶啦。唉，呢種人好難搞嘅，個個都成日笑我 cam。唉，中意咗人哋啊都唔敢追啦。而且啊，邊度會有啲女仔中意啲咁 cam 嘅 boy 噶？Twins 跟住你會好啲嘅，咁起碼生活都好啲啊。我唱埋今年都唔知仲有冇得繼續唱嘅。講咩啊？冇。不過話時話你都對 Twins 咧幾好噶喎啊！自從咧上一次你同佢嗰個咩台灣天后拍咗拖分咗手之後咧，我都未曾見過你對第二個女仔咁好。除咗呢個 Twins 啊，係啊，我承認我係對佢有好感，不過好奇啊，我淨係中意斯文溫柔嗰個 Twins， 但係一見到佢發晒癲咁鬧人嗰個咧，我係覺得佢好煩好討厭噶啦。我就啱啱同你相反喎，我淨係中意咧嗰個Twins 咧，成日鬧我，好惡，好 man， 好鬼型咧。我諗起咧，我自己懷疑自己係咪有啲被虐狂。咁其實我哋兩個都唔係咁中意 Twins 啫，因為嗱，我一個人咧就應該愛晒佢所有優點同缺點嘅，唔應該咧淨係愛某一部分嘅性格噶嘛，係咪？咁完全同意。咁好咯，唔使爭咯。原來我哋咧兩個都唔係咁愛 Twins 啫。不過其實我有懷疑佢有病嘅，係咪？你估係咪精神病嗰種咧？嗰啲精神分裂症。係啊，驚啊！我有諗過咧，叫佢睇醫生噶。唔知佢如果真係有病咧，但係又醫翻好，你估咧佢會唔會係變成好惡嘅 Twins 啫？抑或變成好溫柔嗰啲咧啊？我就梗係希望佢變翻溫柔嘅 Twins 啦。哎呀，你自私鬼嚟噶你啊，好衰你唔顧我噶你啊！如果科學昌明到啊，可以將呢啲性格分裂嘅人分成兩類，咁分為兩個孖生嘅人，咁咪好咯。你發夢啦你！哎呀，今日又有啊，就正式演出啦！哎呀，搞到人哋啊好鬼死擔心啊！莎莎，做咩啊？你又喺度偷睇啲普通人啊？唔係啊，偷睇緊啊友友同埋范生啫嘛。咁佢哋係咪好緊張個演出啊？唔係啊，唔係都唔使咁開心噶。原來咧范生咧中意咗我，係咁咪好咯。咁你又唔使唔開心喎，因為咧友友咧都好似中意咗你嘅。好似咋？係啊，唔係，應該話係一定係中意咗你啊，中意。都冇用啦，魔法仙子係唔會同普通人有結果噶啦。咁我哋啊未學魔法之前啊，梗係普通人啦。只要范生同埋友友都學魔法嘅話，咁我哋咪可以一齊咯。人哋啊，一個係歌手，一個係經理人，又點會啊無啦啦走去學魔法喎？哎呀，唔好傻啦！咁就唔係啦，今次啊莎莎就叻過你啦。如果你哋係能夠令到阿范生同阿友友學魔法咧，咁咪可以一齊咯，咁又唔使啊瞞住我哋啊去見佢哋啦。大王，對唔住啊，大王。唉，唔緊要。我睇翻魔法鏡嘅錄影帶啊，我發覺嬌嬌嗰日啊，係因為友友架車有問題，所以先奮不顧身呢去救佢哋啫嘛。今次啊，值得原諒嘅。多謝大王。唉，不過身為啊魔法小仙子，你哋啊真係要醒目啲、機警啲啊嘛。尤其是啊莎莎你啊，用呢個假扮嬌嬌呢個方法，你又真係太蠢同埋太荒謬啦。對唔住啊，大王，我哋咧以後都唔敢噶啦。咁我以後最多
多啲溫習，讀多啲關於魔法嘅歷史嘅書咯。咁下次扮姐姐都扮得似啲啊嘛。啊，你個衰妹啊，仲想啊扮佢嚟呃我？唔得，諗下都係要罰下你哋先得。好啊好啊。唉，唔使驚，我係想罰你哋啊，勸下范生同阿友友咧學魔法啫。快啲 FM 吹啦，仲有一首歌時間，快啲啦！唔得噶，我雙腳軟晒，我真係出唔到場啊！點啊，范生仲出場唔到啊？未得有少少頭暈，見少少唔舒服喎。咁點啊？我哋好難做噶喎。唔好意思啊，你俾佢唞多2分鐘，一定得，一定得。唔得，講唔切。范生，嗰個馬友友又點啊？又係啲細膽病發作啊？唔係，佢臨場咧就見有少少緊張，新人梗係咁噶啦。不如你將成個環節壓後少少好唔好啊？壓後？其實有人捐錢肯睇佢啊，打下千秋，唱下歌已經算係咁噶啦。係啲人啊，平時知佢冇膽，肯捐啲錢睇佢打千秋，呢啲咁普通嘅環節唔可以壓後噶。唔好咁講啦，不過咁樣係嘅。咁你將嗰啲項目加多啲咯。吓？仲要加多啲啊？佢咁細膽做啲咩啊？你可以話俾我知啦。做前空翻、後空翻同埋得手翻咯。吓，好 man 嘅 Twins，你翻嚟啦。Sorry 啊，范生，我遲嚟到啊。監製啊，麻煩你請司儀咧宣布下一場馬友友咧會表演打關斗噶，佢真係得噶。佢平時個 image 咁細膽，應該可以 call 多啲捐款噶。係咪真係得嘅啫？唔得咪俾我鬧到得咯。係 Twins， 你鬧人嗰陣時好型啊！你可唔可以以後咧多啲鬧人啊？好啊，我根本啊平日都係咁樣噶啦。喂，監製點先？我呢個 idea 係咪得先？好，我信多你一次。嗱，阿范，我咧就唔好話我唔夠朋友啦。唉，不過幫埋友友呢次啊，已經係極限嚟噶啦。一陣間出到場又唔得嘅話，咁你都明白啦。我好難再帶佢。明啦嘛，得啦。放心啦，我一定搞得佢掂嘅。唔該晒你啊 Twins， 如果冇咗你，我都唔知點算。咁你想唔想我以後都喺你身邊啊？我依家連煙花千秋都怕，你哋仲幫我應承人哋咩做前空翻、後空翻，仲有側手花添？唔使驚，仔仔食飯。Twins 話你得你就得噶啦。你上次啊記唔記得啊？彩排啊都做得好好噶。仲有咧嗰次啊，同嗰隻狗拍劇咧，你後尾又唔驚狗嗱，你實得嘅，信下 Twins 啦，乖啦，仔仔。嗰兩次都唔知係唔係撞邪啫嘛，所以哎呀我唔知，但係打關都唔同噶嘛，你哋唔明啫。就算我唔驚，咁我都唔係身手敏捷嘅人嚟噶嘛，啲骨頭都硬晒，點打關到啫？錫，唔好咁。錫，好嘢。咁又係 Twins 咧，點搞啊 Twins？ 係咯。你食咗呢一藥就得噶啦。吓？食藥會唔會有副作用噶？會唔會食肥人噶？喂，以後咧唔食嗰陣時，我驚會上癮咋。哎呀，咩咁煩噶？食粒藥都係同阿芝下裝。係咯，風頭火勢啊，仔仔乖乖地食咗佢啦。係，不過話時話呢粒嘢咧係咩嚟嘅啫啊？而家唔講得你知住，遲啲啦。適當嘅時候我就會同你哋講噶啦，唔好再問啦。係嘅，你話乜都入，快啲食啦，忙仔仔。嗱，好啊，怕到你哋啦。嗱，如果我哋有咩事咧，唔知點算好噶吓，聽日搵個醫生幫我做個 body check 啊。使唔使咁誇啊？快啲食啦。乖啦，仔仔。馬友友 A 台 B stand by。好驚啊，點算啊？望住我。俾啲信心自己，你一定得噶。就係講呢一句說話就得噶啦。望住我啊，范生，你都一定得噶。我想追你啊！你拖住我 ，Twins， 真係一句你一定得就可以夢想成真，真係好。但係，其實阿仔仔佢都中意咗你啊！咁點算呢？佢知道咗咪好傷心。有啲事唔係睇表面咁簡單嘅，總之友同你都會得到想要嘅嘢啦。吓，你唔係想一腳踏兩船啊嘛？
我唔得噶，我接受唔到呢啲嘢噶。賀年劇恭喜發財，馬友友 ，Jillian 係嬌嬌 ，Charlene 係傻傻 ，Roland 係馬友友 ，Vicky 係范生，阿錦係哈哈波特，編劇 Shirley，製作阿錦范振峰，監製梁大倫。恭喜發財，恭祝你馬年行大運。恭喜發財，馬友友。頭先真係精彩啊！我自己覺得咧，好似咧充咗電咁啊，渾身是勁啊！仲有咧啲筋骨咧又鬆又軟，但係咧又有力咁，真係好奇啊！係啊，頭先咧演出嗰陣時好有信心啊！你知你噶啦，平時驚驚青青嘅，但係頭先咧真係唔同晒，好 man 好型啊！Twins，喂，你究竟俾啲咩佢食咁犀利啫？莎莎頭先俾咗粒魔法丸佢食啊！你想粒魔法丸咧對身體有咩影響咧，就會有咩影響噶啦。譬如你想冇肚腩咁啦，食咗粒魔法丸咧，咁就會即刻冇肚腩噶咯。至於頭先莎莎俾你食嗰粒藥丸咧嘅作用就係令到你啲筋骨鬆軟咯。莎莎？邊個係莎莎啊？頭先啲藥唔係你俾佢食嘅咩吓？我唔係莎莎啊，我係嬌嬌。哇！你越講我越唔明喎，乜你唔係叫做 Twins 嘅咩？我哋的而且確係 twins 嚟噶。點解有兩個 Twins 嘅？唔好意思啊，搞到你哋兩個咁混亂添。其實咧，我哋係一對孖女嚟嘅，我叫做嬌嬌，係家姐。我叫莎莎，係細妹。咁即係玩嘢啦。哇！你兩個啊，惡嗰個係細妹莎莎，溫柔嗰個係家姐嬌嬌，係咪？冇錯，你真係叻啊！過獎。咁其實點解之前你哋唔一齊出現，咁仲要一人出現一日咁奇怪嘅吓？其實我哋咧係魔法師先至嚟噶，我哋仲係夢想國哈哈波特魔法大學嘅研究生，我哋咧就只可以喺暑假先可以出嚟嘅咋。係啊，其實今次都係因為見到又有你嘅事業停滯不前，但係咧又知道你好有才華，而我哋又係你嘅 fans， 尤其係姐姐啊，簡直係你嘅 super fans 啊，所以咪出嚟幫你咯。哈哈波特，我都有聽過嗰個魔法大師好出名嘅。其實咧，我細個咧講真都有諗過學魔法嘅，不過細個屋企嗰陣時又話唔俾，好似好古怪唔正經，驚我變人妖咩唔正經啊？都唔知幾正經啊！不如你哋兩個而家開始學啊！好啊，咁我咪可以夜夜咁對住你咯。係啊。點解你要學魔法啊？大師啊，因為咧我由細到大都覺得魔法嘅力量好神奇，好想去鑽研同埋探索一下。不過咧以前屋企人就反對，所以冇得學咯。原來係咁。咁依屋企人唔反對啦咩吓？而家大個仔冇所謂啦，屋企人唔反對嘅，其實我都冇講。不過咁都得？你仲話應該添啊？係啊，就算佢哋真係反對，我唔理噶啦，唔理。好啦，咁啊仲有冇其他理由啊？冇啦。馬友友，咁你咧？咁你點解要學魔法啊？因為我愛嬌嬌，所以我想學魔法，我想同佢嘅距離越嚟越近。除此之外咧？因為我愛嬌嬌，所以我想學魔法，我想同佢嘅距離越嚟越近，想魔法可以幫到我事業。如果我事業好啲，嬌嬌就會覺得好啲。呢個理由好好噃。你睇下，又有佢啊，答得幾得體啊！范啊，真係唔掂啊！姐姐你就幸福啦。你唔好咁啦，范生咧都好人啊，佢好錫你噶，你唔好咁任性啦。不過范啊就係中意我夠惡夠性格。嗱，你唔好咁定啊！第日啦，阿范生嫌你太惡，要分手啊！你唔好對住我喊啊！咦，嬌嬌，你哋喺門口等我哋啊？係啊，interview 成點啊？好啊，不過阿范生咧就煙得麻麻地啦。
你啊冇鬼用噶！如果你好似又有咁啊，話因為我先去學魔法啊，咁你一早得咗咯。你知唔知啊？哈波特大王啊最推崇乜嘢嘅主張啊？係戀愛大過天啊！啊，今次有温書喎，實實。不過咧，你都唔好咁嬲啦。大王都冇話唔要翻身啊。如果你入唔到嚟學魔法，以後啊，我唔理你啊！冇啊！唉，好彩有嬌嬌幫我求情啫。如果唔係，都唔知唉點先會入到魔法大學讀書。估唔到咧，阿哈波特大王啊個樣咁酷咧，原來咁着重愛情嘅。仲有啊，聽莎莎講咧，佢 Honey 咧都係魔法小仙子嚟噶。不過咧後來想將呢個魔法發揚光大，一個人就去咗環遊世界推廣魔法。咁佢又唔一齊去嘅？唉，因為咧佢覺得自己係香港人，咁咪諗住留翻香港選特首。咁同埋咧佢想留喺香港多啲發展，照顧香港人咯。咁所以一直都冇愛過其他人。好 romantic。哦，唔怪之得咧，成日睇新聞咧，見到佢經常咧都向政府建議咧，要將個魔法列入正規教育啦。咪係咯。Good morning, class。Good morning, Professor 哈波特。好啦，今日咧係你兩個嘅第一堂。呢兩本魔法大全同埋魔法發展史咧，就係俾你兩個去溫嘅。聽日咧就即刻問先。哇，成本書成尺咁厚，點可以一晚睇晒？頭暈咯。唔使驚，所以咧我陣咧就會教你一句咒語噶。只要你哋啊心裏邊不斷咁諗住，我要專心，我要專心，咁就得啦。睇兩晚啊，呢啲書啊冇問題，小兒科啊。哇，咁如果我早啲識，我要專心，我要專心呢句咒語，今日可以考好啲會考啦。唉，係啊，所以啊都唔明點解當局啊成日覺得魔法係教壞人噶，其實啊可以幫到好多人噶嘛。咁又係啊，嗱，就算一個人咧有知識，但係如果佢有歪念，諗埋啲邪嘢咧，咁就等於去害人噶嘛。咁唔通係唔准啊啲人翻學咯？冇可能嘅。唔緊要，唔使灰心嘅。等我學識魔法之後，就係我啲 fans sell 猛咁 sell，我都有唔少 fans 噶嘛。東南亞大把添啊！係好啊，thank you 晒你兩個啊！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咧就會學飛行啊。其實咧只要你哋啊消除心裏邊嘅惡魔就得啦。咁就當然要有飛行棒啦，係咪先？唔係點飛嘅？呢個魔法棒啊，就可以變成一把小掃把，當呢個飛行儀，幫你哋兩個飛翔啦。哇，係！如果有識飛，咁佢咪可以喺舞台上面飛嚟飛去？哇，咁一定好型啊，型死啊！啲 fans 咧實中意死啦。好啦，唔好嘈啦，我哋再講下其他魔法嘅使用啦，留心啲啊！好緊張啊！識咗魔法仲咁緊張？咁始終都係第一次用魔法開 concert 啊嘛！我一陣要飛住嚟唱歌，仲要抱起一啲觀眾嚟喺半空跳舞，你話唔驚係假啊？哇！你聽唔聽到出面啲歡呼聲啊？你終於有 fans 啦，真係好型啊，好難得啊！咦，哈大王咧？哦，佢係今次 concert 嘅 producer， 有 pass 坐 panel 位添啊！哎呀，你真係醒啊，凡凡！嘿，好啦，仔仔啊，準備要出去啊，仔仔啊！嗱，good 一聲 good show。馬年馬友友魔法幻影演唱會現在開始。哇，個 show 好好睇啊！係啊，原來魔法啊，真係可以兩人應用噶。不如我哋一齊學啊！點解你咁 can 嘅？不如一齊學啦，好啊！好啊 ，Honey， 不如咧，我哋依家去學魔法啊，去專心啲做嘢啊嘛。做咩啫？讀書啫嘛。哎呀，是但啦，好啦，
我仲好似話可以身體健康啊！有啊，食排毒美人寶啊，有啊！全不理。哇！你睇下啲觀眾反應幾好，係啊，仲有好多人啊話要攞單張啊學魔法添啊！啊！我好開心啊！我未做過一個咁正嘅 show 噶。馬年一開始就咁成功，今年一定快咯！夜間新聞報道，經政府審批，正式通過魔法成為教育課程必修嘅科目，所有會考生除中英數以外，必須修魔法。因為由於趕住學魔法關係，夜間新聞報道完畢。最後謹代表本台祝各位新年行大運，馬年乜都有，人人識魔法。恭喜發財，馬友友，朱蓮係嬌嬌 ，Shiny 係傻傻 ，Roland 係馬友友 ，Vicky 係范生，阿錦係哈哈波特，編劇 Shelly，製作阿錦范振峰，監製梁大倫。恭喜發財，恭祝你馬年行大運，恭喜恭喜！